更正啊，唔係地鐵站啊，係火車站出口啊，就先講錯咗，sorry。好餓啊！食咩先啊？跟住搭巴士啊，你搭巴士啊？呢度係邊度嚟嘅咧？嚇？八個。法國邊度啊？法國？乜嘢公園啊？就唔知啦。凡爾賽公園。啊，凡爾。公係黃蜂個公，凡爾賽公。凡爾賽宮。我哋而家做咩啊？食緊嘢，夜緊餐。夜餐。OK 未啊？呢個就芝士好想食，但係唔會俾你食嘅嘢。你點解唔該食喎？俾你食啊！留翻俾人少少啊！唔係少少，食完嘢先有少少。只有少少啊！擺住先啫。但係呢啲唔好乘機俾我喎，知唔知啊？我話食完先有少少。